度撳啊！幾錢啊？幾錢啊？30蚊。夠？係啊！你知唔知我竟然佢點解真係我嗰時好中意啊？跟住我係用我嘅茶嗰套啊，粉紅色嗰啲。哦，唔使食我。我陣間俾錢你，我睇完之後。好食啊！唔該。最好係你手真喎。其實咧，你想唔想要另一隻圖？即係你翻嚟。綠色嘅。全部黑人嗰個。你不如攞俾你睇啦。唔使。呢度你自己先。海沙真係玩得好走。你真係好勁喎！好勁啊！我驚，可能係呢件衫整到嚟嘅。我唔可以喎，因為我如果過嚟嘅話，都唔點要翻去小城嘅人中意人。如果你喺做冇人教，唔可以咁衰嘅，我做唔得㗎。點解你今日唔上翻學嘅 ？Hello， 點解你今日唔上翻學嘅？哦，同我哋一樣。冇啦，應該。冇，佢而家係等俾人睇下佢12月、3月同埋5月有，跟住6月成個月放假，正。唉，冇升就冇位，一開就開咗。